Hello，大家好，我係 O.Connect 嘅莎莎，佢我係O.Connect 嘅雪梨老師。上集就講寵物啦，不如我哋繼續延續落去咧。嗯我哋就知道其實好多主人嘅情緒咧，都會俾個貓貓或者寵物咧吸咗佢嘅喎。其實有陣時我哋未必會講吸啦，或者係承擔啦，因為寵物同我哋嘅情緒體係好黏連嘅。咁即使舉個例子啦，你會見到有啲人就屋企人離開嘅時候都未必會喊得咁凄涼，但係唔知點解，當隻寵物離開嘅時候，佢就會崩潰。因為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講人有幾個 body 係嘛？咩 body 啊？我哋會有情緒體，會有心智體，會有身體同埋有靈魂體。咁當我哋嘅情緒體其實係同動物好聯繫嘅。咁所以如果當一個主人佢嘅性格係點樣呢？佢嘅動物都係大概咁上緊。舉個例子，我試過有好多嘅朋友，上次有個客啦，佢就俾佢嘅寵物嘅相俾我望一望，跟住我就一睇我已經笑出嚟。我話呢隻貓咪嘅性格係好高傲啦，好奄尖啦，同埋會唔睬人啦，甚至乎會秒你嘅。佢話係啊，Shirley 點解你咁犀利嘅？我話其實基本上佢同你嘅性格十分之相似。咁但係因為喺隻貓咪身上都散發咗呢種味道。咁最近我哋亦都有個台灣朋友啦，咁佢哋咧就養咗第二隻貓咪。咁第一隻貓咪咧其實都應該有6歲㗎啦。咁佢哋一路都覺得好似男嘅主人啦，咁比較穩重啦，但係咧又會好挑食喎，就唔會成日出聲，唔會叫嘅。但係咧好有趣，新翻嚟嗰隻咧細隻咧，佢就會成日好似周圍唔怕死啦，仲會撩事鬥非啦，仲會成日呱呱叫，甚至乎咧不知天高地厚。喺兩個主人喺我哋面前分享啲貓咪嘅性格嘅時候咧，我哋大家都會覺得個男主人一路指住個女主人，係啦，好似佢啊，好似佢啊咁樣。同埋我又想問喎，咁有啲人養寵物就好開心，可以大家互相陪伴啦。咁但係有陣時可能夜闌人靜嘅時候，我哋都會抱住隻貓，然後訴苦，咁又會唔會影響到個寵物？因為頭先都講啦，動物同我哋嘅情緒體連得好深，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動物係真係好想幫我哋背負我哋嘅業力，同埋我哋嘅情感傷痛。咁我哋就要諗一諗啦。如果你養隻寵物翻嚟嘅時候，其實你真係想寵愛佢、寵幸佢、愛惜佢，讓佢陪伴你成為一個伴啦，定係想佢幫你去承載你嘅傷痛、哭泣或者你嘅壓力？咁其實我哋成日都講貓有9條命，所以貓係真係會幫主人去承擔業力。咁所以我就會經常叫啲人講就係你哋都要好清晰同貓咪同你嘅心愛寵物講，叫佢唔好幫你去孭你嘅嘢。咁你問我我真係好寂寞、好凍，我真係好想揾佢去傾訴。咁其實係即係又在所難免嘅，因為你真係想揾一個忠誠於你嘅寵物陪伴你嘛，係咪？咁但係我都會建議就係，如果當你見到個寵物去孭你嘅嘢嘅時候，咁唔該你真係乖乖地同佢講，尤其是如果你哋識 cut cord 嘅話，又或者我有開心臟術，叫大家收回自己嘅能量，你哋都可以將你嘅能量收回，讓佢唔好去黏你嘅能量。如果唔係呢，啲寵物係會背負我哋嘅嘢㗎。順帶一提呢，我哋8月份請咗我哋嘅靈氣老師 Austin 嚟到香港，首次舉辦國際靈氣訓練中心動物靈氣，即係 ICRT Animal Reiki。想話俾大家聽，呢個系統嘅中文譯本係 Austin 係俾官方去邀請佢去翻譯。咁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好多時我哋出面有好多人教靈氣呢個課程，但係威廉老師其實喺聖火靈氣裏面係好多人亦都聽過，亦都特登去跟隨整個威廉老師嘅系統去學習靈氣。而呢一個動物靈氣係裡面有好多個內容係會讓你
當你有養寵物，你嘅臨終，即係個動物臨終嘅時候，你點樣去協助個動物可以好好咁樣去離開，然之後去和解大家嘅不捨，甚至乎可以協助動物去療癒啦，幫佢哋去點化佢哋嘅物量啦，亦都可以讓動物嘅靈性提升。咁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如果大家好喜歡寵物，亦都諗住視寵物為你終身嘅好朋友，咁我哋歡迎你嚟參加呢個課程。拜拜。